快啲食啊，林星！而家開始啊，你只可以聽嫲嫲話，知唔知啊？媽咪話唔可以食呢啲咁健康嘅嘢㗎。我食晒佢啦，好好味㗎。但係媽咪話唔可以食呢啲咁健康嘅嘢㗎。你媽咪已經死咗啦，以後得翻嫲嫲咋，你一食啦。媽咪已經死咗，我又中意聽嫲嫲講嘢。冇，林星咁細個，唔可以食呢啲嘢㗎。阿爸，我冇咗你唔得㗎，我件啡食衫喺邊啊，老婆，我好掛住你啊！我家姐係你同埋你阿媽害死㗎，你冇資格做林星嘅爹哋。林星，將我走！我嚟啊！唔准走啊！林星係我哋林家嘅人啊！佢係我家姐生㗎，無論如何佢哋係我哋嘅人啊！好冷啊！你梗係想搶我粒蒜啊！你個女中意女人冇仔生啊嘛！你唔好喺度含血噴人，喺度亂講嘢啊！冇嘢啊！你問佢啊！你做咩唔出聲啊？話俾人哋知，你唔係中意女人啊！唔好炒大鑊！救命啊！你哋冇咗點啫？知你係中意女人啊！放手啊！你好放手啦嚇！你走先！逃避型人格特質在於敏感，容易受傷。佢哋會為咗避免失敗、避免責任而選擇逃避。逃避者喺生活上面可以有兩個好極端嘅呈現方式：一，人際關係上邊面對住越親密、越重視嘅人同埋事，佢哋會選擇消極維持現狀，以避免危險為優先。二，佢哋好擅長去睇人哋嘅面色，唔識得去拒絕他人，亦都好需要得到別人嘅認同。都唔知佢噏乜。潘，我想問下啦，乜嘢族群會見到呢一個人格咧？有睇 reading 咧，應該識得答嘅，唔緊要。喺社會上面咧，唔同嘅家庭其實都會見到呢種人格嘅，所以個答案係冇特定。請講。我覺得我阿媽都好似有啲咩令到你咁樣認為咧？我阿爸咧就成日恰佢嘅，但佢係要話我阿爸其實係錫佢緊張佢。請講。我覺得我阿爸都有，成日都唔喺屋企，有啲咩就淨係叫我揾阿媽。我建議大家咧可以嘗試 study 一下自己嘅 family，find out 一下點解佢哋會有咁樣嘅諗法。唔好以為咧由自己嘅原生家庭出發係一件容易嘅事，我哋好多時候會有盲點。點啊？出咗院之後，身體有冇見好返啲啊？仲有冇邊度唔舒服啊？冇啊！一世人兩姊妹，有咩咪慢慢傾咯。傾鬼傾馬咩？佢都覺得冇問題。佢？邊個佢啊？唉，唔講啦，講嚟都嘥氣啊！唔係喎，你講啊，我會聽㗎。真㗎，你試下講啊，我會好好咁聽㗎。得啦，咪鬼煩煮晒啦，你走啦！你哋一家人嘅嘢，阿叔我真係理唔掂啊！家姐，你點啊？邊個阿叔啊？眼瞓啊，口快噏錯咗咋？
走啦走啦唔係啊，你咁樣屈住對身體唔好嘅，你講出嚟啦。你唔走，我走。家姐，唔好放棄治療。嗱，係你個妹玩嘢啊？講咯，講晒出嚟啦。好啊，講晒出嚟啊，講晒出嚟舒服好多。我唔係你家姐，我唔係周偉晴，我唔係人哋老婆，都唔係人哋老母。你家姐就死鬼咗啦，變咗隻鬼，依家凍咗喺樹，得啦，夠晒清晰啦，係咪？好礙事，好好啊，好坦白。你而家開始見到影像，可唔可以描述一下佢係點嘅咧？係 double vision 啊，定係 single？你會唔會聞到有 smell？ 定因為你聽到聲音咧？你試下再講多少少。頂你個圓咕碌，信你條命咩信？偉賢啊，你會唔會留低食飯啊？哈蒙嘅意思咧係入邊嘅人示意你可以入去先至入去。我同家姐傾緊啲好緊要嘅嘢，麻煩你出翻去 ，thank you。Sorry 啊，但係媽咪話咧，如果你留低食飯咧，你仲提你媽咪？今晚咧，家姐會跟我翻屋企，我哋兩姊妹有啲好緊要嘅嘢要傾。哦，行啦，家姐。喂，起身，行啦。喂，你個妹都係黐黐地嘅喎，唔識聽人講嘢嘅喎。喂，行啊！媽咪，記得今個星期六咧。林星乖啊，細姨咧同媽咪有啲緊要要傾，你今日咧同爹哋乖乖留喺屋企，好冇？行啦。家姐，你而家搞成咁咧，即係你奶奶同埋你老公搞到咁嘅，不過應該早啲發現嘅。喂，你提我妹咧，呢啲嘢唔好同我媽講啊！呢啲嘢唔好同阿媽講喎。咁梗係啦，我識得點同佢哋講嘅。不過家姐啊，其實咧真係唔使樣嘢都做到最好㗎喎。就算你做得唔好，都冇人 judge 你㗎。你唔好俾自己咁大壓力啦。喂，呢隻乜嘅嘢？梅菜咁樣邋邋遢遢，唔好擺喺度啦。喂，放手！陳生啊，咩爛鬼公仔啊？陳生咪我。陳生係隻公仔啊！你扮瞓覺啦，你唔好再講嘢啦。咁你記唔記得邊個係 Tracy 啊 Tracy， 你姊妹啊 Tracy 係我妹個初戀女朋友啊！哎，我唔該你唔好再講嘢啦。女朋友？你中意女人？不過你又唔似嗰啲係扮男人嗰啲女人喎。你講乜嘢啊？我話陳生係我嘅，嗰次咩阿媽話阿媽唔知嘛，咁咪揾阿華安仔送俾我咯。眼瞓啊！我哋未傾完㗎。傾完啦，咩唔好咁大壓力啊嘛，得㗎啦。仲有啊，你平時熄燈、瞓覺、收線。